尋晚莫雷拉喺日本跑夜馬，一場咁多啦。香港呢邊呢冇乜報道啊，我都係臨開跑之前個零鐘頭先知嘅咋。喺日本呢，禮拜六禮拜跑嘅係中央馬會嘅賽事，其他時間跑嘅呢就係地方賽。地方賽嘅成績係唔計落中央馬會嘅，不過呢獎金咪照收。尋日莫雷拉贏嗰場呢係喺大井馬場嘅東京短途錦標啊，雖然唔係分級賽，但係都係重賞賽事嚟㗎。佢贏一場頭馬，佢可以袋落袋嘅獎金呢，應該係17萬幾港紙到啦。大家睇下佢跳舞跳得幾開心。地方賽嘅重賞賽頒獎儀式有個習慣，就係有陣時呢會叫啲工作人員着公仔衫扮馬仔嘅。佢同嗰啲扮馬仔嘅工作人員一齊跳舞啊！啲觀眾話佢好可愛，好犀利喎，買中咗佢有錢落袋嗰啲，梗係話佢可愛啦。嗰隻馬唔係熱門㗎，嗰啲網友話，尋日晏晝隻馬都係成20倍獨贏嘅，係差唔多開跑嘅時候呢，就升到8.9倍，係尋晚嘅第4熱門，咁啊真係同冷門差唔多啦。有啲 fans 就唔理咁多啦，反正一場贏就贏，輸就輸，照去馬，所以呢，斬獲都唔少㗎。莫雷拉就話呢隻馬比佢想象中早咗出頭，即係早咗帶頭啊！佢好驚隻馬會俾人哋趕過，但係好彩最後呢都係贏少少。其實使乜贏咁多啊？個勝負距離太遠嘅話呢，我練馬師好難計數㗎，係咪？至於之前佢贏櫻花賞呢，阿武峰就話阻到佢啊，咁啊莫雷拉都罰咗5萬日圓㗎啦。武峰話好嬲喎，不過我睇過啲資料啊，我仲嬲啊。其實阿武峰根本就冇資格發脾氣，冇資格話莫雷拉阻到佢嘅。阿武峰隻馬喺櫻花賞跑14，但係隻馬原本呢就已經係40倍大冷門嚟㗎啦。佢嬲乜？佢認為阿莫雷拉隻馬如果唔斜跑，唔係阻到佢，佢有機會入3甲咩？點解佢咁有自信啊？莫雷拉呢一次喺日本客串暫時係跑咗41場，就已經喺中央贏咗13場，喺地方贏咗1場。武峰呢一季已經跑咗140場啦，贏咗佢18場，佢邊有自信啊？啲自信點樣嚟㗎？真係激死人啊！當然有啲人呢，雖然唔係同阿武峰講説話，但係都會覺得莫雷拉唔啱嘅。點解啊？因為喺櫻花賞嗰場，嗰啲人係買咗嗰場比賽嘅2、3、4、3名嘅3重彩啊嘛。如果莫雷拉俾人取消資格，咁佢哋咪中咯。所以世界上呢，有啲所謂正義都係建基於利益嘅啫，真正見正義嘅人又有幾多喎？莫雷拉同李慕華一齊開工呢，兩個係攬頭攬頸，有傾有講嘅，梗係啦。莫雷拉客串嘅啫嘛，阿李慕華都非常之高興可以同佢較量下㗎。但係如果莫雷拉喺日本耐啲啊，阿李慕華對住佢就冇咁好面口咯。